Hello。Hi。Hi。Hello，咁多位，大家係咪都啱啱睇完全民造星錄？Hello，小雞。Hello。晚上好，大家。早晨，小雞。今晚係咪休夫？準備緊。做咩唔入嚟嘅優娜？Yellow 太好聽嗱，喊咗，多謝。我都覺得好聽首 Yellow， 即係原本首歌已經好聽。Hi Marcus， 多謝。係啊 ，Jenny 老師都開緊 live， 我啱啱睇咗一陣啦。佢話佢今日公開發售賣飛，大家快啲去支持 Jenny 做。食咗飯啦。Soft Spa 好聽，多謝你。我要做夫人，唔使你繼續做個 Lil Bro 得啦 ，Lil Bro。兩邊一齊支持。點解佢哋唔入嚟嘅？OK。Yes sir。唔知有冇聲呢？我睇而家睇有冇集。哇！有哇！但你完全蒙查查嚟㗎。係咪度啊？等先，我搞大聲啲先。跟住咧，好咯，我都搞緊大聲。Yes sir。啱先都入緊嚟。跟住咧，有。Andy 話佢搭9先得閒。佢搭9先得閒。都係3分鐘啫，搭9。哇！你哋嗰度係同一個地方嚟嘅？唔係啊，唔係同一個地方嚟嘅。等下先，我都揀個 filter 先。好亂。正。我有拎機啊，我冇拎機啊。小力。Hi，hello。你嘅夫人呼喚你啊！咁多位夫人，晚上好。晚上好啊，夫君。Rubies。夫君唔係夫人。多謝你，多謝你哋。冇，啲人用呢個好正，我好中意呢個。點解你用呢個 filter？我都揾緊，我都揾緊。好正喎呢個 filter。點解走咗嘅？喂 ，sorry。撳錯掣。你特登走去 set 燈。係啊，唔係啱啱太暗啊，我覺得。睇下先。又整啲色水嘅。滴水我要補充啲少少嘢。哇！我見到嘉南 ，hello。夫君。點解覺得優蘭個頭好似炸開咗？好 Q。佢話我想見 Chucky 啊。點解？我應該我又 hang 咗機啦，我睇唔到啲 comment。唔係啊嘛。好啦，我重新入過嚟，拜拜。拜拜。Edis。Hi Edis。點啊？你啱啱睇完？
有啊，有冇睇睇完啊， ？Oh 死 my 啦！ god！你覺得點啊？我覺得唱得唔好啦。佢好 real 啊，個聲。係啊，即係尤其是 chorus，我聽到我炒車嘅聲。OK 嘅，OK 嘅。你問你吹 saxophone 就 OK 嘅。盡量啦，啲人嘅盡量盡做啦，盡咗力㗎啦。盡量努力㗎啦，我哋。我真係盡量努力咗㗎啦。OK 嘅。係單眼，我有化妝嘅，你睇下，你好尊重我，好尊重啊。我冇化妝，所以我開重 filter。Ian 因 House 為好靚仔，哇，真係咩？多謝。Ian House 啲牙好齊，叫埋3金。係咩？我諗住箍牙喎，但係其實我都想箍啊，箍兩隻。我覺得有少少突咗出嚟咁樣啫，即係個嘴入面。佢又唔俾我入，點解你入唔到？啊唔係，我 sorry 唔記得咗撳掣，掛住傾偈，唔好意思。我終於入得翻嚟啦！ Sorry。我每一次都係咁樣，我每次都入唔到。其實我哋今日呢一個組合咧，其實係我哋韓國嘅 roommate 冇錯，同房。我佢今日嘅講同房門係啊，講到第2集都未知我哋係同一間房住咯。係咪佢應該佢好似唔佢冇特別去講呢嚿嘢，佢好似係啊，其實應該唔我係㗎。定係我哋未講得㗎？是但啦，唔理。是但啦，同房啫。係啊，仲有 Andy 咯，佢話搭9先入嚟啊，佢遲到。但係唔係啊？我哋嗰刻幾得意喎，即係我哋啱啱分到房嗰陣時咧，跟住之後我哋見到得3張床，之後優男3張床，4個人3張床，我嬲到爆3、4炸，個我係即刻點瞓啊！我一定唔可以同你瞓。係啊，所以最尾係優男自己一個張床，跟住佢哋3個就好好咁樣，就2張床3個人瞓。即係我哋佢哋仲要3個人瞓。打橫瞓咗成個月，佢哋先 feel 到打直瞓係。我哋去到最尾嗰幾日先知可以打直瞓。唔係，其實打直瞓唔係唔得咯，但係中間嗰個要瞓喺條罅度咯。係啊，嗰個就係 Andy 啦。喂呀！我發現嗰個點解啊？點解我又睇唔到 comment 㗎？點解？真係咩？好啦，我又再出去飲嗰個啦，拜拜。點點解嘅？係咩事啊？係 Andy 嚟呢度開 live 都遲。Andy 開 live 都遲。曹公主，我都想見下曹公主。Andy 遲到使唔使罰錢？不如罰下。之前我哋罰咗好多錢。應該會有幾多錢啊？我冇事啊，我冇病啊，大家唔使驚。唔係，但係我想講咧，啱啱咧，即係我睇嗰個，我睇節目啦，跟住我見到勁多鏡頭用優蘭同一支咪唱咧，哇！我自己都睇到有 CP 感，唔唔係幾有 feel 嘅其實。唔係太近啦，支咪喺呢度，跟住兩個咁樣，咁樣唱，個畫面幾唯美，其實唔錯，我都覺得。有種末世唱歌嘅 feel。末世花火散落後，兩個好 sweet。你意思係我同佢好 sweet，定係我同佢分開好 sweet？優夫。Ian House 有冇 CP 啊？我之前有一段時間係牛咯。牛係啊。幾時？但係 A2 咯。哦，係喎，我成日唔記得咗幫你撳掣嘅。優男，力地派。안녕하세요。 안녕하세요。 KM6。 KM6입니다。 A 同優男成日同組，係啊，我哋真係同組咗好多組喎。真係，我擺脫唔到佢啊！今日你哋首 yellow 好 X 正。多謝。
多謝。我都覺得好有咁就 feel，係我自己睇翻。就係好多啱啱我哋聽到你講好多好多我哋啲 shot，嗰支咪近到咧，我哋兩個真係係一，超近，仲要你明唔明？我哋唔可以對，我哋一對望我哋就會笑啊！係係忍唔到笑啊！係一個好近距離咁樣，我哋喺度對望啊！曹公主，我唔喺屋企啊，我而家喺個 friend studio 嗰度，哦，我哋整緊嘢。啱啱錄咗個 cover 仔，唱咩歌？可唔可以劇透下？ Yellow。 Yellow。Look at the stars。點解我聽嗰個播出嚟嗰個 chorus 咁個音咁大分別嘅？冇啊，因為佢入晒個 program，佢最終佢 mixer 出晒咁樣，我係現場聽同埋佢收落去唔同。喂 Andy 有話搭狗嘅，搭10咯， 5分鐘差唔多啦，基本啦。但係差唔多啦，例詞。 Andy 例詞啊，大家睇下。哇！哇！喂，好型啊！佢喂，俾我嗯，傳過嚟俾我，你傳佢俾我啊！我想要佢啊！佢唔乖，哇！走咗。啊！新一代遲到大王陳展俊，陳展俊，陳展佢走俊先咗啦，生，請到櫃面取，多謝。多謝。多謝 Dave 賜我 Hans 瞓覺相。哇，其實嗰張相好型，我想講。你講邊張啊？即係你講我瞓到嗰啲頸紋出晒嚟嗰張。唔係，佢有隻 Chucky 喺度好型，我覺得。O K 嘅，即係本身 Chucky 個嘅。本身個任務係要喺每個人瞓覺嗰時去影張相，但我哋大失敗咗。我哋唔好係諗住影晒光，全部人影晒，但係點知影咗2個就冇嗰件事，就去咗練舞啦。啊！又壞咗啊！睇唔到啲 comment，我放棄。有人加拿大問，夫人有2隻貓。有人係你隻貓叫咩名？我隻貓，我有2隻貓，大嗰隻叫家寶，細啲嗰隻叫嘉欣。跟住咧，而家啱啱睇到嗰隻就係叫嘉欣啦，就係細啲。嘉欣，嘉欣，係啊，嘉欣。嘉欣，嘉欣。但係佢抱唔到㗎，成日跑嚟跑去。加唔到 filter 添。嚇！哇！佢咪唔識用有 IG，filter 閃現走咗啊！但係我又輕咗啦，我又乜都睇唔到啊！即係點啊？佢哋嘅嘢係咪壞咗？我哋咁樣，我哋唔出聲喺度5分鐘啊！你信唔信都仲係有好多人睇啊？唔信。但係睇下嗰個人數有冇跌落去。喂，升緊嘅。我完全乜都輕晒，咁我淨係同你 FaceTime 緊，但我乜都睇唔到，我唔知啲人。而家同我 FaceTime 喎。我而家純粹同你 FaceTime，你做緊咩啊？你食咗飯未啊？同你傾偈。你食咗飯未啊？我要飲3得利烏龍茶。我讀俾你聽一啲 comment。好。淨係望住你哋2個都夠。嗯。好好笑。我未熟。哎呀你翻嚟啊！終於碌個 filter 先，跟住就唔係，我碌下碌咗去隔離嗰版，直接熄咗 quit live。幽藍啲啊 close shot 勁齊。Andy 幾時出現啊？成日都遲到。
幽藍好似 annoying orange，你都似橙 Sir 啊。wasabi，哇！啊！我有力機啊！你有力機啊？你有冇？你哋睇有冇力啊？我冇。我冇力機啊，但我所有嘢輕晒咯。hands。 hands。 I am Blue Bee。Hi Blue Bee。幽藍好 Q 啊！哇！你哋係咁走嘅？我哋都話一言不合就 quit live 啦。即係我睇嚟睇去就係睇我哋兩個。係啊，佢可能去咗揾 Andy 嘅，大家俾少少時間佢。係啊，佢去揾 Andy。我係咁 accept 啲 request。逼 Andy 翻嚟。你當我哋11點先正式開始啦，我哋結下手先。Your skin。我啱啱去揾 Andy 啊！佢真係話去揾 Andy。哎呀，好煩啊！我都啱一嘢畫走咗啊！唔喐啦，我都話啦，揀定一個用一個，就呢個啦，我都決定用翻呢個啦。Ian MBTI 係咪 ENFP。我都係。又抄。我唔係。我先嘅。啊，你唔係咩？你係咪 INFP 啊？我係 INTP。我係 CUTE。我係 DABE 啊。你係啲咩啊？咩啊你係啲咩啊？DABE。 ？Worse。哇 ！Andy 染咗黑色頭喎，但係我覺得係好睇咗。Andy 喺邊啊？我都想知。你邊度見到佢個？你邊度見到佢個？Andy 係 LATE 啊，佢話。幾好笑啊！呢個comment 又俾讚。我乜都睇唔到啊！幽藍卡哇伊。你係用乜嘢電話？幽藍。我用 iPhone，我都覺得卡哇伊啊，但係我而家乜都用唔到啊！嗱，俾我試到最後一次，我試到最後，拜拜。玩嘢佢哋真係。今日用咗半集時間係做雞環節。真係。唔係我想講個黑嗰個女團嗰個咧，其實我哋真係盡咗力跳噶啦。唔係我知啊，但我係最唔開心，佢玩遊戲嗰啲冇剪晒落去啊。係啊，佢就係剪咗一 part 咋。係啊，我有一個位咧勁搞笑，即係我同佢咧完全兩個人完全輕機咁望住對方，跟住冇咗嗰段。嗰段好正。哦，你話即係嗰個我串我，係啊。但係其實我哋每次咧，即係你咁樣睇，可能我哋出一節啦，但係佢出咗好耐，其實。有咩？其實佢每一節係10分鐘。我哋拍咗好耐咯，但係。係啊，拍咗成日咯。等啊！幽藍拉直啲頭髮好，我都想睇佢拉直啲頭髮。咁多位夫人。係剪得好水。我都想，其實我哋好多 behind the scenes 去 po 出嚟咯，即係一日其實我哋即係仲有好多片喺度，我哋。其實可能可以有個係一個月嘅剪版。係，我唔知會唔會再有啲特輯剪出嚟。Look at me, look at me， 就算多次眼其實 Look at me, look at me。Look at me, look at me。真係玩得想聽你哋唱 Romantic Chandelier， 大家快啲去 YouTube 重溫下啦。雖然冇聲我吉他。黑平均年齡細你哋5年。
妹妹教哥哥係啊，其實佢哋好犀利啊，但係佢哋佢哋平真係好犀利。均年齡嘅有17歲。但係我好 respect 佢哋，真係跳得好勁，即係佢哋嘅前轉都好有 feel 啊，跳得。跳舞係咪真係進步咗好多？我覺得係幾 step 快咗，同埋個身體開始冇咁 handicap 咯。你話係就係咯。我係。我唱想 Killer's Part， 多謝。哇 ，Hello，Hello，子星，因為我表弟入咗嚟睇，佢好中意 Hello，睇全民造星啊。Hello，子星。想聽你哋唱裂縫。Chorus 係點唱？你有冇聽過裂縫？咩裂縫？唔係幽蘭同 Jackie 嗰隻唔係咩？係啊。嚇死我 Standing next to you， 佢話 By the way，Standing next to you， 你哋有冇拍 challenge？ 其實我哋應該要拍翻咯。係喎，我哋玩跌咪 stand challenge 啊，鬥快跌咪 stand。我冇跌㗎，on show 嗰陣，on show 係佢跌。輪流跌啦，講真。不過我唔好彩，所以我唔好彩，我喺正 show 度跌啫。你執得翻，所以係靚夠。係冇錯。主因收。呢樣遲啲會唔會電攣啲頭髮？我其實係啊，我已經係有少少，即係我如果咧將佢炒鬆啲咧，我就係其實有啲攣。不過唔知點解我夜晚個地心吸力強啲，拉直咗。佢哋兩個都唔入嚟啊！上啲。喂，召喚安迪啊！召喚 Andy 啊！喺邊啊？佢哋唔 request 我點俾佢哋入嚟嘅？錯過了，盼去再次感動人。Andy 係咪會以為你哋約咗佢聽晚？唔出奇啊！唔係咯，啱啱先揾完佢。想聽你哋唱記憶賭俠。Dear Santa， 唱 Dear Santa， 你唱嚟聽下。天天好心情，天陰變天晴，真係唔係你嗰句係咩？咩？唔使唱黑玻璃，都浪漫過巴黎。無需唱黑玻璃，浪漫過巴黎。I'm the Mr. Right you've been looking for. I'm the Mr. Right you've been looking for. 跟住成日學我唱歌。下世紀。want你。哇！嗰 part 希望唔好播出嚟。快啲，我想睇。但係其實嗰 part 係幾正，但我睇完今日嗰個 busking 之後，我好驚，我以為正嗰啲嘢係唔係真係咁正。我都驚。唔係，但係我今日 busking 我幾好嘅。我唔可以劇透，我爭啲想劇透。我想講我幾時玩 saxophone。Chill。識水。哇！把聲好似家寶睇緊 live 係啊。家寶個 account 睇緊 live。優實水。有咧。上堂用 iPad 偷睇我哋跳 Standing Next to You。Tick tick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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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off。我終於見到幽蘭啊，但我仲未見到 Andy。我主入翻嚟啦。所以你揾到 Andy 未啊？我啱啱去咗鰂魚涌揾。
點知佢喺鯉魚門？點知佢喺鯉魚門喎？其實呢個 live 係11點開始，我哋早咗半個鐘入嚟啫。係啊，我哋上嚟早咗提早起身咯。大家睇完今晚嗰集有冇啲咩想知啊？我哋可以講下 MBC 咯。其實 MBC 都幾攰啊，嗰幾日。MBC 啊嚟，MBC 啊！大魔王佢入嚟啊！準備，哇！又陳展俊，陳展俊，我又俾人診啦！你俾 Jackie Fan 大診啊！你做咩遲到？你喺條街啊？係啊，做咩唔翻屋企啊？我跟葉 Sir 學完跳舞啊嘛。哇！正。咁做咩唔翻屋企啊？真係。冇啊，咁遠我咪求揾地方開 live 咯。呢個好得意啊！你咁樣黑色頭髮戴眼鏡，正啊！但係我韓國好樣衰咯，我頭髮。我都好樣衰啊！唔係啊，幾好啊！Bosco 嘅頭髮而家係咪同我之前一樣？有啲似咯，但係佢係好睇啲嘅。但係佢攣啲嘅，佢頭髮攣少少而家。呢啲好笑。想知係咪冇咗 Eyes Nose Lips 啊？各位係啊，因為我哋轉咗咯，最尾。因為我哋本身就諗得好美好啦，我哋就諗住Eyes Nose Lips 咁大家都唱到有情咁樣，點知我哋發現去到最尾咧，我哋啲韓文都真係唔係好搞得掂，咁我哋就費事獻醜啦，咁我哋費事喺韓國人面前嗰度唱翻韓文，但係唱得唔啱音咁樣，咁我哋就因為又唔係好夠時間練，跟住我哋就揀呢首歌。係真係嗰個時間有啲長。如果真係唱咗 Eyes Nose Lips 應該仲大鑊。唔係我應該 OK 嘅。我應該搞唔掂。你 OK？你嗰啲英式韓文。北韓口音。北韓口音。正宗韓仔，但係北韓。嗰句咩？第一句。我冇啊！我最尾冇買到嗰條短褲。我睇唔到 comment。喂，卡張啊！你都睇唔到 comment？唔得，我用咗第二個。點解？係咪得我睇到咋？我用電腦睇緊啦，而家。啱先睇唔睇到啊？我睇到啊，按電話咯，但係我都睇到啊。其實去之前我冇特登學韓文咯，但係我原本係識少少，即係我睇開韓劇啊，聽人韓文歌。好勁啊！佢韓文。開張喺度。睇到。開底。我睇下邊個喺度先。好 curse 啊！佢話。阿 Dave 佢，因為我哋要有翻譯啦，跟住咧有陣時啲翻譯唔肯同我哋講咧，可能我哋鬧緊我哋咧，阿 Dave 係聽到嘅，佢聽得明。係啊，同我哋講翻，跟住我係提早聽得明啊，或者佢哋偷講嗰啲 murmur 聲，我會聽到。最強嗰個咩啊？最強內鬼。即係有時咧，佢啲評判咧，或者係嗰啲佢哋俾評語嗰陣咧，其實我係優先聽咗一輪，之後再俾佢用廣東話再鬧多次咯。有時跟住你可以聽埋廣東話嗰陣有過濾咗啲。雙重打擊。幽藍條頸鏈好靚，幽藍個頭好靚，幽藍個人有咩係唔靚？其實慳時幾耐冇吹 saxophone。好耐。我不如你出嚟聽下。唔要。我從此唔再攞出嚟。幽藍可唔可以？我覺得你要用 saxophone 拍條曲法。跟住咧？跟住
有型咯，有型。個 Andy 你個嘢壞咗。我而家攞 Andy 你咁暗嘅嗰度。冇計啊！我攞咗部 iPad 睇咯，而家我頭先睇唔到。我哋去韓國究竟買咗幾多衫喎？啊呢件咯。唔喺度添。做咩即刻着住韓國買嘅我冇，我今日都冇。我呢條我喺韓國買。show。我呢件喺韓國買。Bad blood。你係喎呢件。我畫呢個眼線嗰支筆喺韓國度撻翻嚟嘅。撻翻嚟嘅。係 sponsor。冇錯 ，sponsor。幽藍鋪襯粉霧。係喎，佢哋個預告唔係話今晚係有咩化妝堂咁樣，有冇化妝？唔係佢 skip 咗一下咁樣咯。有咩？好彩啫！你有冇出到我哋個咩？冇啊，係咪冇啊？咩啊？出到咩？即係我哋嗰個咯，贏咗獎勵啊，獎品咯。我哋都未，喂，都未過完。係咩？哦，冇嘢，獎品。所以係啦，未。喂，先啊！你講咩？我就係問有冇化妝堂咁多嘢先。我聽你講咩化妝堂啊？冇嘢。我就係問今晚係咪有化妝堂？佢冇啊！咩？但我睇過預告話有化妝堂噶嘛。佢講咗下咯，但係佢未出嘅，即係佢閃過咗一下。佢話我哋有化妝呢套用。冇劇透，冇嘢啊。冇劇透。因為我哋14個人其實都要化妝，我哋時時刻刻都要學習化妝。你睇下我哋而家睇唔睇得出我冇化妝 ？flat out 啊，佢 flat out 化妝。flat out 鼻哥窿啊！冇劇透，大家唔使緊張，冇事 ，chill。我哋應該係最緊張，其實。我唔緊張 ，Andy 好 Q 啊！你快啲講多啲嘢嘅你。真係啊！我點解我又睇唔到嘅？我已經開咗 iPad，但係都係睇唔到咯。你流緊汗啊！你又。你汗？你可唔可以影下你個鼻頭？唔係呢個真係要講 Andy 係去到邊？佢喺韓國好啲，可能凍同埋乾燥，但係 Andy 係好，佢去到邊都會個鼻都會有汗咧。係啊，佢會冇汗嘅個鼻呢個。好易就係呢個位水滴喺度。但我係唔熱㗎咯。但係佢會濕晒咯，長期流汗，即係跳舞件衫會濕晒。啱啲。依家慳都係一跳舞成件衫濕晒。我件衫我一要帶3件衫㗎。佢係濕到可以淋水。佢係濕到我挨埋，我好似挨到嗰個啲瀑布咁啊！我都濕晒啊都。但係小朋友瞓覺真係好嘈。係啊，好多片。係嗱，而家我哋4個同房喺度啦，我哋。嗱，如果呢度4個裏邊咧，我覺得有並列冠軍嘅。OK，冇，就係我冇人夠你嘅。我同Dave，唔係你講真，你一定係排第一㗎啦！講真，你永遠都。講真，我瞓覺嗰陣我自己聽唔到自己嘅，你點講啊？大家，我有拍片為證。你除咗韓國排名第一，你鼻鼾都第一啊！講真。唔係啊！我要話俾大家聽啊！慳士 Ian 同埋阿 Dave 咧，佢哋一開頭去到韓國咧，佢哋係好大壓力啦，跟住佢哋會發開口夢啊！佢哋係會瞓下覺，唔知即係我都瞓着咗，冇聽到人嗌喎，跟住之後佢哋係無啦啦喺度咁喺度嗌喎，勁大壓力喎，跟住 Ian 咧去到後期啦，就嚟完啦，佢就已經好似冇咁大，完晒比賽冇咁大壓力啊！佢發開我咪識I want an Americano。係啊，我唔想喝咖啡先。佢嗌咖啡啊！你睇下超同唔超嘅人好大分別嘅。如果我唔超嗰排夜晚發夢咧，我記得我都有聽過幽蘭發開口夢，唔知係但係咩？Holy shit 咁樣。
其實有機會嗰個唔係開口夢嚟嘅。唔係真係啊！幽男係我個人都有哋試過發最開口夢。早瞓。跟住 Andy 就係會，Andy 就會瞓下攬咗去人哋度喎。佢會叉開隻手瞓。我想講 Andy 係好 worse 嘅瞓覺。我覺得喂，好你 worse 瞓覺， Andy。你瞓覺好似坐跳樓機咁喎先。唔係第二單先。點樣坐跳樓機？嗱我係鼻鼾 worse，你知唔知你係咩 worse 咧？你成個人都好 worse。你喺瞓覺嗰陣時，你瞓覺嗰陣時會走嚟無啦啦攬人咯，你明唔明？係啊，我同係啊，其中一個友咧要係咁推開佢咯。佢會挨身挨細咯。係啊，跟住隻手又喺度撩下隻腳。因為佢仲要好大瞓呢個人瞓中間咧，跟住佢就會一係挨咁，我好似拱開佢咯要。跟住之後同埋佢哋嘗試翻打直瞓嘅時候，Andy 瞓咗喺我隔離，跟住僭越我張床，越瞓越過，嗰個即刻掹翻開張床。係啊。Andy，你有冇得反駁？你有冇嘢反駁？冇嘅。好嘅。你睇下 Andy 幾善良。唔係啊，佢咧仲會有時唔着衫瞓覺。我試叫佢就係着條底褲瞓。我話你走開啲啊，唔該。咪呢個 respect 嘅，咁但係咁啱要瞓喺佢隔離。唔係個重點係佢瞓先啊嘛，佢瞓之後牙晒成個張床。重點係佢會去跑去洗衣係啊，佢會跑成身汗跟住搭上床。我冇出汗啊！佢沖完涼啦，跟住佢跑去洗衣房，跑翻嚟，跟住成個鼻滴晒汗，跟住話：我冇點跑翻嚟啊，我瞓啦。冇啊！我黐跑線出晒汗。一下啫嘛，我冇出汗㗎。唔係出晒你咪汗。唔短跑會瞓唔着覺。係。減肥跟住啊嘛。佢就係跑完翻嚟個鼻頭就濕晒咁樣樣。其實我冇出汗啊。其實有，所以瞓佢隔離都係幾神奇一種體驗。我哋4個人係同床共枕咗1個月，足1個月，冇多冇少。我哋間房係最多人嘅，我哋4個人一間房。 4個。我哋其他人都係2個3個，我哋4個人。我哋係咪最嘈啊？你覺得？唔係咯，Jackie Fan 嗰間啦應該。你哋係最嘈啊！全世界熄晒燈瞓覺，喺度係咁樣傾偈。我就係不停鬧人啦喺韓國。我哋冇傾偈，佢哋夜晚喺度傾偈傾得大聲，就係話：喂，幾點喎？唔使瞓。瞓咯。喂，我真係要瞓，你唔使瞓，我都要瞓。哦，瞓覺。係啊。早睇。佢平時㗎啦，瞓前嗰陣重低音。勁重低音。唔係，你明唔明佢哋唔肯瞓覺啊？我哋第日要好早起身㗎，佢哋唔肯瞓覺啊。唔係，我哋係難得翻夜晚嗰少少 me time 㗎啦嘛。我哋係有啲報復式 me time 嘅，講真，即係我哋朝早咧，即係俾人，即係我哋接收資訊太多，跟住夜晚我哋要自己過濾翻咧，跟住就開始喺度鳩噏。係啦。即係我哋係每晚都好似係，每日都好似係平時開廠拍嘢嗰啲 feel 咯。每日練咗咗30日咯。every day。跟住咧，我要講我哋每一日，你當收工咁樣啦。咁啊，我拍完晒所有嘢，我哋自己佢會收嘢，跟住我哋就繼續練習啦。跟住再我哋可能練多2-3個鐘咁樣，咁我哋就真係就可以完啦咁樣。跟住咧，咁我哋咧就要衝去呢一個E-Mart，我哋要去每一日都衝去呢個超級市場度買嘢食。係。你好冷啊嘛？我呢個兩分享。佢話咧，當初係點樣安排邊個同邊個同哇！呢個冇播到啊！哇！你冇播啊？係啊。但係呢個會唔會播啊？其實應該唔會播應該。其實幾好啊，唔播。係咪㗎？我哋講下，講得唔得㗎？講唔講得㗎？講得。定佢未播啊？因為佢都未講我哋分房，定佢冇已經唔講咧？邊度有時間講啦？仲佢已經播到。我哋會一嘢劇透晒㗎。大咯。唔會，我哋就係講前半段嗰啲咯，即係 busking 之前嗰啲咯。喂 Andy，你個有啲災難。首先咧，成件事好簡單嘅，就係咧，
基本上咧，幽蘭，因為我哋咧其實去 trip 之前咧，我哋要投票想同邊個人同房嘅，跟住亦都最想同邊個要同房，同埋最唔想同邊個同房啦。咁咧，幽蘭咧係榮獲最多人想同佢同一間房啦，然後 Andy 咧就係榮獲最多人唔想同佢同一間房啦。同埋小雞，同埋小雞都係最多人唔想同佢一間房，因為咁啱，因為咁啱小雞生瘡。如果唔係咧，應該係得你嘅啫。佢最生瘡。唔係，同埋小雞會係咁唱歌啊，好大聲，係咁，真係係咁唱係咁講嘢，係咁唱歌，係咁耳講。邊轟炸喺你耳邊。所以其實幽蘭係好慘嘅，因為佢 suppose 咧係應該自己有選擇權啦。咁咧佢就的確有選擇權，即係佢揀咗 Dave 啦。咁但係 Dave 就唔知點解黐咗邊條筋就揀 Andy 同房啦，想跟住 Andy 揀咗黐多邊兩條筋揀咗同我同房啦要。咁但係點解咁揀？我係覺得我揀幽蘭，我可以同幽蘭兩個人一間房，因為佢揀兩個人噶嘛。跟住我覺得我哋一開始 Andy 唔知幾多個人一間房。係啦，咁我覺得同埋 Andy 一間房我哋都得嘅，即係3個人都得嘅。點知我諗啊，佢幽蘭揀完我正喎，點知 Andy 揀你，唉，就變咗逼咗4個人焗喺三個人一房。我到而家都未諗住實冇死啊，可以兩個人一間房。唔係，但係我覺得其實兩個人一間房又冇咁好玩咯，可能。Andy 你答我，係你匿埋。呢個問題 Ian 喺韓國問咗佢好多次，點解你會揀我？我由去韓國第一日問點解你會揀 Ian？點解你要揀我同房？我同你揀食實。我多謝你啊 Ian。點解而家我同你做 CP 啊？你幫我咧？你幫我咩？哎呀，我諗到啦！你幫我嘈翻阿 Dave 咯，因為佢瞓得太嘈。哦，我唔係好接受呢個知，我唔係好接受呢個。你要嘈嘅話，你揀 Jackie Fan 啊嘛。哎呀，不過我覺得你應該同 Jackie Fan 一同房，你應該俾人殺咗都有份。又俾人鬧到爆咋？應該係命案發生嘅，你同 Jackie Fan 同。我 hello 明珠喺度啊，喺度。Hello。哎呀 Andy。就係好好笑啊！阿 Jackie Fan 鬧完 Andy 咧，跟住之後我哋喺度講唔知咩，跟住 Ian 你同佢講嘅時候，我完全唔記得咗發生咩事，你哋係講緊嘢錄緊，我彈吉他，跟住 Chris 喺度打天空之城啊！係啊。佢今晚又出咗 Andy Jackie Fan 鬧 Andy。Jackie Fan 係啊，今晚出咗，仲要咩出咗我喺度語氣深長咁同 Andy 講。係咯，我諗呢一 part 出咁耐嘅點解？係咯。最搞笑係後邊喺度播嗰個平時咧聆聽考試嗰個音樂咯。唔係播佢彈啊！喺度彈啊！嗰個救命啊！好多色水啊！色水師。我最想同邊個同房啊？我知啊。幽蘭咯。唔係啊。唔係咩？唔講得㗎。幾好笑啊！唔係，我都係其實講真，我想同幽蘭同房多啲。其實唔係，算啦。唔係你講下，你填咗邊個啊？你講啊，你係咪填咗我啊？我填咗你啊！我填咗幽蘭，我填咗你，同埋填咗三金。點解你唔填我啊？因為我覺得你應該好嘈，夜晚瞓覺。冇人想同你一組。同埋你係似係亂咯，即係你係會好亂咯。佢係你似即係你明唔明啊？但係我係亂中有序嘅咯，好冇？如果我同你同房嘅話，其實我哋基本上日日都可以遲到嘅。其實講真係你。其實我同親呢一刻出門口都會好大機會會遲到。係啊，
基本上我哋兩個一齊出現呢個容錯率就係唔係容錯率，好高係遲到率，失誤率係100%。搭巴士都可以搭過站咯，搭過龍咯，跑咗成條街翻去個 studio 我哋。跟住之後佢哋有冇人快啲3個字內有車？你哋整好嘢未？跟住佢哋仲喺度食緊早餐，刷緊牙，啱啱起身。我唔係啊！你唔係？你喺度做緊咩啊？咁你化緊妝啊？我嗰時早餐都唔食㗎。唔係，但係阿 Dave 係好勁，佢可以最後5分鐘出門口，佢係好勁嘅，超勁嘅呢個係。但我覺得我係會準時。係一定要食早餐㗎喎。係啊，如果但係啲人係真係會唔知時間嘅，佢真係會沖涼嚇咩啊？唔係1點咩？唔係啊，11點啊！佢朝早都喺度沖涼，跟住播大嘅歌，跟住之後霸住個廁所。我哋我知道佢哋咧一定會，我知道佢哋一定唔俾我留喺廁所太耐，所以我係一夜咧朝早勁早起身去沖涼啦，後尾即係我有陣時我會同蝦子去搶廁所啊，朝早。係啊，我成日俾佢搶先嘅。我為咗沖涼，我早起咗勁多啦。拎晒啲褲，拎晒剩衝入去嘅，跟住已經閂埋個門，跟住開始播歌，跟住就好陶醉，一路唱一路沖，一路唱。係啊。邊個沖涼最耐 ？Ian 應該係 Ian Hans。冇得鬥氣。同埋佢最亂咯，佢會周圍抌嗰啲嘢。唔係我唔，你自己講。開始打你自己，你一係自己講。唔得，我要我拍攝。哎呀，我冇影到張相，我應該影低優男同 Dave 嗰個咯，嗰個。我有影咗你好多相㗎，我影咗你有好多啊！喂，你冷靜啲先，有啲唔出得街嘅。你嗰啲相你知啊？阿 Chris，你嗰啲相你知啊？我嗰啲我知，你講邊啲相啊？你喺房嗰啲相。我喺房又有啦，跟住我喺個廳又有優啦。男喺我哋入面算係最整齊。但係我俾阿爹搞亂咗咯。但係你都係最整齊，你唔好賴。因為我堆篋，我哋兩個堆篋就一堆衫喺度，成堆衫。但係得我會摺被咯，跟住之後我就擺喺 Chucky 喺上面，跟住佢就冇人夠膽掂我張床。唔係啊，係因為得你有一張完整嘅床啊！但我唔會俾你掂我張床。唔係，佢嗰個位係最，即係佢隔離點講咧？佢擺嘢嗰個位，我就擺喺隔離，但係我係亂中有序咁擺嘅。亂中有序就係，即係佢就睇落好亂咯。一堆戒指嘅，跟住之後一堆眼鏡，一堆嘢咁樣樣。總之乜都有啲啦。咁你4個人係咁噶啦，我覺得冇辦法。係我哋仲要啲空間分佈係，大家都係得一個 corner 仔咁樣。係啊。點解唔係2-2咁瞓咗3日？因為我唔想同人瞓，因為我唔要同人瞓，我要自己瞓。陳展俊，你做咩有錯樣？冇錯嘅。佢諗緊擺咩樣最好睇？啱陳展俊，咁樣呢個角度。喂，呢個幾好。喂，點算？我有睇 comment 咯，我俾人話越嚟越樣衰，我啲頭髮越嚟越少。哎呀！哦，好閒啫，你而家多翻啦。好而家多翻慘。頭髮。唔係你當嗰啲 comment 係我講得㗎啦，因為我平時都會講㗎啦。咁樣係咪易消化啲啊？係易消化啲，即係啲 comment 你當係我哋同你講。冇啊 ，OK 啊，幾好睇啊，冇乜嘢。你一成影一次你個頭啊？咩啊？你影多次你個頭。咁咯。我留嗰啲尾咯，我想留長少少。但係你個音有冇剪過啊？有冇剪翻啊？有啊！而家終於水平。係咯，你而家係唔係一岩一忽，一岩一忽？我真係。Andy 越嚟越睇越上眼。OK 嘅，我都覺得幾好。OK 咯。而家直髮好簡單，唔怕。
唔係佢其實唔係脫髮啦，佢係斷咗咯頭髮斷晒。係佢係斷髮啊！佢係啊，佢係太虐待啲頭髮啦。跳得太勁啦佢。邊個大染頭髮嗎？遲啲咯，可能而家 keep 住先。你有染啊？你有染嗰個 highlight 㗎之前？其實我想染翻 highlight 㗎，但係你係咪又要染金色啊？ MK 我好中意金色喎，好睇咯，唔係黃色咯，係金色。我都覺得好睇嘅喎。嗯哼，都我唔係好熱。有佢嘅價值嘅嗰個。幽蘭咪 keep 住咗呢個粉紅色頭。我差唔多，我 keep 咗差唔多1年添喎，我 keep 咗。就要走去漂翻啲筋咯，我都就係要漂翻啲筋。要啊！去韓國嗰陣，你哋每日瞓咗幾耐？哇哇！幾個鐘咯？加埋應該，如果6個鐘計冇啊，5、6個鐘啦，應該每日4、5個鐘，有時瞓1個鐘就起身啦。真係，係日日都係凌晨3、4點先瞓。因為一開頭，通常我哋好報復式地去，唔係，同埋一開頭我哋夜晚我哋都唔瞓覺，我哋要練嘢啊嘛。咁樣我哋要講啊，我哋嗰陣時練得好辛苦嘅嘢嘛。即係我哋已經冇喺studio 度練啊，或者係我唔記得。總之我哋翻咗宿舍，翻到宿舍都係要嘅。我哋翻到宿舍喺個廳度跳又好，出去馬路跳又好，落住雨喺個馬路度跳，成班真係跳。因為我哋大家去到第一下都係好驚啊，跳唔到啊，死啦！但係跳唔到咁啊，跟住係好熱血嘅，全世界仲要落緊雨啊，冇人理，又凍又落雨又成，跟住之後全部係咁喺度跳，係咁喺度跳。仲要跳下有架車經過，跟住得閒就係啊！我哋仲喺馬路大媽嚟嘅，我哋嗰度係。哇！係咪全部都要食4個辣雞麵先夠食？其實唔係，得幽蘭食。幽蘭同 Andy 會食，我唔食辣。幽蘭食唔肥啊！佢唉。佢食3個辣雞麵。我咁大嘅一堆餃子，咁大嘅碗咯，再加一堆唔知咩，一個人食晒喎。今晚嗰集有個 shot 係阿 Dave 唔舒服要行開去唞，係咪就係唔夠休息？係啦，因為佢哋嗰陣時，我哋排緊 busking 嗰陣時，其實佢哋中間仲有係咁練緊呢個 MBC 嗰陣時 MBC 嗰個啊，係啦，跟住之後就總之有好多嘢要練啦，就唔夠時間，總之分唔勻啊啲嘢我哋，跟住之後咁佢哋就即係佢哋捱到病晒咁樣，個個都佢唔知仲要嗰日要凌晨幾點出發啊！你哋瞓得已經冇瞓過咁樣。4點啊3點半，差唔多嘅時間。但係你哋唔知係練到11點零12點先翻嚟噶嘛？跟住之後轉個沖個涼，跟住轉個頭翻一陣，你哋又出去啦。瞓2秒，跟住就起身啦。瞓2秒，瞇埋眼一下，跟住翻返。體感時間係2秒。唔係，我記得我嗰日 busking 傾嘢病完咧，跟住就你都病咗咯。係啊，跟住之後就陸續就大家，全部人佢會唔會剪我哋？一齊佢應該會剪我哋都病晒出嚟嘅。我一下時又退出。佢又剪面啊！佢應該會剪我哋病晒出嚟，因為我哋真係全世界中間我哋病晒啦，全部。因為我哋一個病，跟住之後就第二個病，我哋又焗喺個排舞室嗰度，係咁跳舞。我哋係每一排練嗰陣，其他人做緊咩㗎？我哋咪都係練緊嘢咯，但係佢哋有陣時係會唔知，即係夜晚已經完晒啲嘅時候，佢哋再去練嘢咁樣咯。但係我好掛住韓國。係啊，我睇完啲片我都掛住韓國。Andy 你掛唔掛住我哋啊？我哋4號可以見。咩啊？哦。有冇 feel？咩啊？
我哋4號啊嘛，大台咯。大台係邊個大台？咩啊？我哋咪可以再見咯。咩啊？決賽你先。係啊。啊？早啲見都得嘅。哦。同埋我哋唔係話要拍 cover 咩？飛豬啊！係咯。係喎，我哋而家係 B5 喎。B5 咯。係 B5 所以我唔記得 accept 翻哈士添。我成日傾得太忙定啦。喂，你又去邊啊？識水佬。我都話揀 filter。你唔好揀啦，求下你啦。我喺度玩 filter 玩下又玩走我自己啊！哎呀，我稍作離場，去個廁所先。請。啱唔啱得？真係好中意 B5，多謝你哋。你自己睇翻咁多 round，你最中意咩啊？最中意邊 round？其實我60強同埋30強我都好中意，其實20強我都好中意，我好多都好中意。20強。但係我覺得最型係，我最型係 Standing Next to You。Standing Next。我覺得 Standing Next to You 我個髮型唔係好型咯。我覺得算型咗喎你。OK 啊，我覺得20強嗰個好睇啲嘅。係啊，同埋琴日嗰集我覺得幾好咯，感覺上。同埋私底下有咩花名？我嗌佢慳屎喎。慳屎。可唔可以拍 I Love You 3000 cover？ 係啊。你想模仿其實我喺韓國嗰段原片咯，我睇下遲啲會唔會分享俾你。Baby, take my hand. I just wanna be your husband. Cause I'm your Iron Man. And I love you 3000。佢哋成日爆唱歌，其實最經典都係 Andy 爆唱 Without You。I don't wanna live without you。其實都唔似。I don't wanna live without you. I don't wanna live without alone. I don't wanna be alone. 每個角度。Oh， 好聽。Don't know how I feel inside。細看你每個動作，帶到我心跳脈搏。你喺邊度揾個落雪 filter？ 你係咪翻咗韓國啊 Andy？ 我求其撳嘅喎，好正！我想講咧，我哋4個一講嘢就好似真係翻咗韓國咁。係啦，好嘈嗰間房啊，係。幾好啊！其實兩個人真係會好悶咯，我覺得。即係諗下，如果 Andy 真係同 Ian Harsh 一間房，佢哋應該去到第3個禮拜先開始講嘢。唔係啊，我會申請調房啊。全程都係，全程一入房。等陣先。係陣先，我沖涼先 ，OK， 拜拜。唔係，應該會俾鼻鼾嘈到爆。因為我哋後期我哋揾耳塞添啊，要係真係要揾耳塞咯。我哋有用過，其實冇乜用啊，我試過。同埋或者我哋個目標係早過 Ian， 早過佢瞓咯。係啦，早過 Ian 瞓咁冇事啊。但係 Ian Harsh 一打鼻鼾，即刻推佢一下。唔係，其實真係啊！佢去到咧，佢會窒息咁。其實好難，因為我係最早瞓，通常都係。跟住咧，佢每去到嗰啲位嘅時候，你擁一擁佢到會細聲啲嘅。佢哋擁一擁佢到會細聲啲。就係
就係成日啲人咁樣瞓瞓下窒息啊，跟住我哋其他人好似瞓晒咁，但係我同阿 Dave 咧，原來我一聽到佢窒息，我哋就會笑到傻咗。笑出聲。佢會唔會？唔係我哋就喺度唔係問佢會唔會死嘅？救命啊！佢重點係佢有一次咧窒息完之後，佢會話：我唞唔到氣，係啊，我記得，我唞唔到氣，跟住起身。我記得啊。但係佢係冇起身嘅喎。我唞唔到氣。冇，但係後期就佢後期就好啲嘅，好似冇咁勁，有覺好瞓。唔係啊，後期嗰個好咗啲啊，冇咁大啊，壓力冇咁大。我哋早瞓嘅，壓力冇咁大，你識嗌咖啡咯。係啊，識嗌咖啡咯。係啊，睡眠窒息症啊，睡眠窒息症 exactly。佢係有啲啊，不過同埋佢好中意挨高個人瞓。係啊，我覺得你就因為挨高個人瞓，所以你即係佢唔係瞓平個人。Andy 嗰邊好大雪喎，有個鼻好大。Dave 可唔可以貓耳？點啊？狗耳係點啊？狗耳係點啊？狗耳要睇醫生啊！你要睇醫生啊！你要戴呼吸機瞓覺啊！你要戴呼吸機瞓覺。我會盡快處理呢個問題。多謝大家關心。但你後期又冇乜事喎，你可能真係壓力大喎。我壓力好大啦，直情。我成日都要瞓喺 Andy 隔離，我都唔知佢幾時搞我。你明唔明我哋兩個幾大壓力啊？真係啊！我瞓喺中間，我最大壓力喎。唔係啊，我隔離房嗰啲人少少俾全 Enhance 打，之後褪過少少俾 Dave 鬧。唔係，佢哋全部人都可以有自己瞓自己一張床㗎。我哋間房係唯一得我哋3個人係冇到。唔係 Jackie 嗰間都係。唔係佢哋都係一張床褥㗎嘛，但係我哋係真係3個人瞓2張床啊！唉，1個月啊！算啦，我覺得只可以怪 Andy。又怪我。係一種體驗嚟嘅。唔係啊，你知唔知點解 Andy 揀我？其實真正原因係因為佢嗰日要揀人嗰陣時，我咁啱坐喺佢正前方啊！我好肯定係因為咁咯。因為就係我係咪就我同 Andy 行咗出嚟，跟住之後我哋就逐個揀人咁樣係嘛？係，即係你揀 Dave，之後我又揀 Dave，佢話唔可以再揀 Dave。之後我話揀，之後我話揀 Curse， 之後 Curse 又揀 Jackie Fan，唔可以揀 Curse 咁啊。唔係，我係太好心，因為咧我本身咧頭最唔想同房係 Andy 嘅，咁但係我就見因為個個都投 Andy，咁我就轉票啦，唉算啦，唔好咁衰啦，即係投小雞啦。跟住點知咧出到去咧 Andy 就諗住還我呢個感恩啦，呢個多謝我啦，就揀咗同我同房啦，點知就係以身相許啦，跟住佢就 TMI。喂，同房仲有啲咩趣事 ？Andy 成日俾人偷嘢食喎。哇！嬲啊！哇！唉！我哋喺韓國終於見識到 Andy 發嬲。真係。Andy 識得發嬲㗎，好惡㗎 Andy。覺得我好少發嬲，但係真係搞。我真係好嬲啊！邊個攞咗我啲唔快喎？我真係好嬲啊！你仲要拎住我啲肉食唔擺翻入雪櫃？你唔擺翻入雪櫃？你食都算啦，仲要唔擺翻落雪櫃？喂！好嬲啊！好嬲啊！真係好慘。唔係，我覺得都真係幾慘，係就係 Andy 先俾人攞。係真係好慘。其實係咪啊？其實係得你俾人攞啫咩？其實都唔係嘅。唔係，我記得三金都有俾人攞好多嘅，定係三金攞人哋嗰啲啊？三金咪就係佢攞我嘅咯。都合理啊！好好笑啊！救命啊！喂，你落雪落到唔見咗，我唔係你個頭黑色嘅 ，sorry。換一個先。
你嗰度邊度啊？落雪嘅？翻咗韓國，韓國而家落緊雪啊！你哋有冇試過成功偷到優男啲嘢食？冇啊，冇喎，佢會自己咬埋佢完全唔俾人食㗎，佢完全唔俾人食㗎。雖然我都冇話好想食，但係佢就係會自己食。佢會自己咬埋，跟住食個唔知勁大個鍋咯。真係。係啊，我買嗰啲。佢一日食好多嘢，夜晚要。嗰啲勁大個嘅部隊喎，好正。咁大個。係晚晚食一兜，好勁。你哋喺 One Million 俾人叫跳 freestyle 有咩感想？有 feel。其實講真，我真係唔記得自己跳咗啲咩。我都唔記得，佢淨係騷擾一下咋。係啊。Jackie Fan 咯，游水。Jackie Fan 係重點咯。游水。游水。因為呢個咩啊？我哋平時有嗰個叫 Running Man 啊嘛，跟住佢就 Swimming Man。韓國有冇推薦嘅嘢食？我覺得係個牛骨湯飯啦，同埋嗰個 risotto， 即係有間咧。係，但係嗰間唔係我嘢嚟，其實。嗰間唔係我嘅，但係佢個 risotto 真係超級好食。同埋佢啲芝士好食，超級好食嗰間。超級好食。只有機會分享俾你。係咪仲有一間嘅？我諗下先。拉麵。我好中意食。唔係嗰間係。雞白湯。係啊。嗰個都幾好食。因為食咗成個月韓國。係啊。跟住之後食一食啲拉麵，即刻哇！佢仲要好平嗰間。係啊，仲要好平。幾旺。我中意食佢冷麵。萬記旺，所以。萬記旺。係。游水。佢個冷麵我覺得好食喎，即係個兜。我第一日介紹，即係優林同我食嗰兜咧，係咪你同我？我覺得我食多咗之後都覺得還好。冷麵佢哋好唔中意食㗎。點解啊？好食喎！唔係，我覺得食一次就冇食過啊。我食過2次。我覺得係個撈麵。你話後面嗰個蕎麥麵啊嘛，係咪啊？係啊，即係又撈芝麻又成嗰個醬。我食咗好貴咯。我同葉 Sir 成日食咯，嗰個就。我好中意食嗰個好食。跟住食下就已經冇人食啦，得翻我同葉 Sir 食咯。我想講係啊，我唔食辣嘢咧，去到嗰度咧，佢第一日唔知第頭2日有個辣醬撈飯咧，我落晒落去撈完之後一嘢食晒，哇！辣到我屙咗勁耐。個嘴紅晒。勁辛苦，我唔知佢咁辣咯，佢個後勁辣到爆。Ian Han 食辣椒嗰個。我哋喺嗰間有間食嗰啲肉啦，跟住佢有辣椒啦，我都諗住唔係好辣，食咗啖冇唔辣，第2啖哇我辣咗5-6分鐘，跟住我嚟試下，跟住咬落去。我嚼咗幾啖先拍條辣椒，因為我食落去唔覺得辣，我嚼咗幾啖啊，跟住就揦晒嘢啦，跟住食完嗰條辣椒之後，後半段都食唔到啊，好似全冇咁咯。後半段都唔使食啊，嗰個辣椒之後。優男平時食幾辣？淡仔。我食到嗰條辣椒喎。佢真係食到冇 feel， 佢食得辣。人哋就係嗰啲，佢係咩啊？青陽辣椒我知道，係牛骨湯，跟住之後加啲辣椒就係就咁，跟住之後就食咁樣。食嘢嘅時間佔幾多？通常放1個鐘 break 咯，食飯。1個鐘咯，跟住但係我哋成日都要衝翻去咯。飛翻去。食物敏感，我冇食物敏感。辣椒 Big Boss。邊個屙屎會臭親大家？邊個屙屎會臭親大家 Ian Han。呢啲所有最 worst 嗰啲嘢都係我嘅。咩？邊個賴屎啊、遲到啊、賴床啊、賴尿啊？咩唔通廁啊？咩都係。唔係我哋講。唔係冇，我冇講。我都冇講。我冇講㗎。唔係嘅，咁 Andy 同我差唔多嘅，我想講放屁嚟講。係啊，我唔知點解佢特別多。
佢後尾啲屁都唔簡單啊！佢後尾放嗰啲屁，去到韓國唔知係因為食得唔多係真係會水土不服啊！頭幾日啲發酵嘢，你知咩？係咁真係韓國食好多小菜啊！開始進化嘅嗰度。你哋放屁你哋邊個俾韓國會唔會 Miss 鬧得最多？一定係 Andy 啊 Andy 啦 Andy 啊 Andy 啊！有冇食過啲唔好味嘅？哇！你哋都幾重喎，都唔好味嘅嘢，辣椒咯。嘅嘢啊？我記得咁樣講我有冇？我同阿 Curse 唔知就係最尾我去咗明洞啊，跟住我買咗嗰個 Iron Man 棉花糖，嗰個咧有個 Iron Man 佢個手嗰個咧，佢燒嘢嗰個咧，嗰個係勁難食嘅，嗰個係超級難食。係咩？你邊度買話？嗰個最尾一日放假嗰日，我哋去咗明洞啊嘛。哦。跟住之後喺嗰度買咗個勁難食嘅嗰個 Iron Man 手燒嘅棉花糖。Cause you're my Iron Man。Andy 有冇好驚不停俾人鬧？JoJo。我冇啊！琴日見到個預告已經，算啦。預咗啦。但我唔記得咗 Jackie 係鬧得咁金喎，其實。我都唔記得啦，其實。其實我覺得嗰下唔算好聽，係我記得係 Andy 無啦啦話咩？你成日就係鬧我一個咩？佢 Jackie 咁係啊嘛，你咩？佢已經冇剪到佢最 hurt 嗰句啦，其實。因為佢唔係針對你嘅，其實。唔係即係話佢。我多識水。唔係啊。唔係呢個都係。即係講佢排名嗰樣嘢。排名。唔係佢，我記得佢嗰陣時唔知講句係咩14啊？我跳舞。即係你係要攞14咁，類似啲咁嘅嘢啦。係咩？佢冇講啊，定係我講咗？因為我記錯。算啦，冇嘢啦，佢冇講過，大家。佢冇講過，我記。唔好講佢話。但係 Jackie Fan 個 round 係好型嘅，即係我哋個 round。Treasure 啊，覺得 Treasure 幾正。其實觀眾反應係 not bad 嘅，我覺得嗰日表演。係啊，好 high 咯。我都話我係好 enjoy 嘅，其實。我睇得出啊，即係我哋啲樣全部係陶醉 mode 咯。係。我冇後悔嘅，即係同埋我覺得幾唔知我幾中意嗰個 feel。因為嗰一日有好多人嚇。係啊，同埋啲觀眾都幾投入咯，最開心嘅呢樣嘢。係啦。佢哋即係你一嗌佢哋開燈咧，其實全世界開晒燈，佢話全部喺度 yellow。我哋開到幾時啊個 live？ 唔知喎。live 到幾時？開到 Andy 翻到屋企。好多陣咯。12應該最開心嗰日。其實係喎。係。其實我好想知佢哋會播咩，唔會播咩咯。即係好似好多嘢講唔到。係啊，我咪話咯，所以我哋要講唔到嗰啲，我哋咪而家講翻俾人聽咯。但又唔可以劇透。係咯。唔係，其實唔多嘅，我哋諗前半段嗰啲咯。講第一 round 咯，第一 round。個評價。冇乜特別啦，第一 round。第一 round 咪我哋其實去到第二日就第一 round 咯。即係落機嘅第二日就係。
一落機，第二日我哋就即刻就準備就第一 round，跟住之後就全部入晒房，逐個喺度等嗌名。我想講佢好似冇出到嗰個第一晚煮嘢食嗰個。其實我哋第一日去咗超市分隊買嘢食嗰度都冇出到，有啊，嗰個幾正其實。咪出咗少少幾幕咯，幾幕咯。等陣先，佢會唔會係未出㗎？應該唔會啊，是但啦。唔係，我見到佢有影下嘅，佢有影幾幕嘅。我拍咗勁耐咯，之後出咁少。你叫佢俾啲片你再剪。OK， 張就話冇出 ，OK 冇事。冇出啊，唔係即係嗰個係冇出。我哋一齊煮嘢食咯，但係我哋有啲唔分咧，就冇咩做啦，我哋坐喺度等食嘢咯。係，我哋坐咗喺度等。坐喺度等食嘢。攞翻啲片之後，你自己剪啊？不過應該唔得嘅喎，你攞你有嘅 footage 去剪咯。如果佢要你肯定你會剪咩？一個月嘅劇情出嚟。邊個負責煮啊？我記得大媽阿 Curse 三金炒蛋，三金炒蛋，三金個番茄炒蛋，嗰個真係有啲 worse。唔係，你講咩 worse？好食㗎，好食咩？好食㗎，3:7啦嗰個水個比例，7成都係水分啊，勁多色水炒蛋，好食㗎。Jenny 入咗嚟啊！真係啊！係啊，你快打招呼啦 ！Hello， 邊個啊 ？Jenny 啊 ，Jenny，我哋支持佢演唱會開售。發現呢度 ranking， 耶！加油！係喎。I am ready。見到 Dave 包壽司偷食，唔係，其實我想講咧，我喺嗰個 moment 其實我係食得好少嘅啫，係咁食嗰個係哥頓啦，邊個 Ian Hans 啊，陳展俊啦，係咁食嘅佢哋，小雞係咁食，我係唔係我食咗2嚿㗎，我試下味嘅純粹。但係你俾人影低咗，你最正，搞到你同哥都係勁。我係專心聽緊嘅，其實。Look at the star。好食啊！嗰個部隊喎，即係老師兄煮嘅部隊喎，爭。煮嘢好唔好食？好食。係我哋一齊整嘅部隊鍋。係佢哋有份一齊整嘅，其實。係啊，我哋就負責斟茶同埋整壽司。包嗰個。我本身諗住做個水吧喺度斟茶算㗎，跟住之後唔知小雞定乜嘢咧，好似碌極都碌唔到嗰個壽司，跟住我就變咗過去我幫手碌壽司喺度。邊個煮嘢最難食？哇，好難講喎呢個。我覺得 Ian Hans 係唔差嘅，佢唔煮嘅嗰個。唔差嘅，但係唔煮啫。佢係最少煮嘢食嗰個。唔係，因為我覺得好煩啊，要煮嘢食其實。佢就係淥杯麵食咯。我就係食杯麵係個月超唔健康。佢會淥我啲杯麵食啊。跟住咧一係就喂，可唔可以煮埋我嗰份啊？喂，煮埋我份，喂食蛋，喂正喎，煮埋我嗰份啦。喂，食兩啖。有。Andy 其實煮嘢食。唔係 Andy 會自己煮嘅有時。Andy 都煮好多嘢食㗎，其實 Andy 煮好多嘢食。我肥咗6-7 kg 喺韓國，黐線。個個都瘦啊，真係肥咗。6-7 kg 係咩玩法？真係。我喺韓國去到8字頭啦。10 kg。唔係，但係翻嚟瘦翻嘅。跟住但係 Andy 講咗，好易減啫嘛，輕鬆咯。我唔減啫嘛。佢唔減啫，佢話好易減啫。我今日明明就係食咗少200雞胸，一定唔夠2000卡咯。我幫佢計，喂師兄3000幾卡咯，你今日食咗。
個雞胸又唔計啊，嗰個咩又唔計啊？完啦你係，佢真係計唔到。因為所有衰嘢都關 Ian 事。因為我哋跳舞消耗量太大，跟住所以瘋狂食嘢。係真嘅，呢個係真嘅。可唔可以扮 Chucky？ 點樣扮 Chucky？ 你唔使，你原本已經係 Chucky，你攞把刀啊，唔該。扮車圓圓。你可唔可以唱每個去的？每個去的係點？每個去的係點唱？我唔記得咗點唱啦。你係時候要學下啦。唔得，呢個留翻嚟同阿 J Sir 唱。係啊，遲啲一定好多人 Q 你唱，我覺得。佢已經催我啦，但係佢而家飛咗咋。哦，係啊，係啊。佢飛咗美國，就提到 J Sir 又要幫佢宣傳一下。宣傳驚卡開啊！係驚卡開啊！佢嘅1月8號。1月8號有 Jason 區嘅專場，記得去睇。有 show 唔睇，買飛你係咪戇居？開翻剪出嚟呢個，好笑。係咯。支持 Jason 區。扮清演員啊！我哋邊個好片？邊個係最嘈？印慳叔。呀！又係我。唔係，依家係鼻鼾最嘈嘅，唔係佢唔算係最嘈。但係如果你問我成個 trip 最嘈，我覺得真係小雞咯。小雞。因為佢係會不定時咁喺你隔離唱歌。耶！有聲啊！有聲啊 ！PTSD。Hello KK。KK 都入咗嚟啊！12點啦，佢話。快12點，我哋差唔多要完啦，我哋個 live。佢話有冇嘢可以讚下我啊？有。冇啊，對唔住啊。有好多色水。增添歡樂咯，增添歡樂。好歡樂！我哋間房其實係應該係最歡樂嘅嗰間房。係啦，歡樂人。係啊。就係慳事。冇錯。加油，考試加油！好勉強呢個讚賞。唔係佢好型咯，舞台上佢，台下面佢。嗱，呢啲唔使啦，得啦。好分咯。我好想佢哋快啲播下 Curse 啊！哇！有冇剪啊？我而家未有咯，真係唔知佢之後會唔會。Jojo 你仲喺咩度啊 ？Jojo 你仲喺咩度啊？偶像劇嚟喎，應該係。要帶出呢個 Curse 出嚟。真係阿 Curse 同 Curse 一定要啊！強烈支持啊！我 Curse 炒 CP。因為我中意。Andy 係咪喺公園？你咪去坐公園嗰啲咁樣，坐喺公園。唔係啊，公園都閂啦，我喺即係求其揾咗張長凳咯。咁即係公園咯。但唔係公園咯。街頭。好啦。街頭。優蘭可唔可以唱兩句裂縫？不過真係幾好聽嘅首歌。我自己一個咁樣唱，好驚嘅。冇 Jackie 都唔敢唱。唔係，我都係冇出現，我都唔敢唱啲嘅聲。錯過了。咩啊？錯過了。盼去再次感動人。
哈士嘅 fans 叫咩名啊？山士哈士奇啦，哈士奇 Andy 咧？係啊。Andy 嘅 fans 可以叫咩？二刀大王，刺刀聯盟。唔可以啊！弟弟，你啲 Andy fans fans 個遲到好過冇到。啲人個嘴好乾啊，要搽醬膏啦。你個嘴好乾咩？係啊。 Andy 唱 Chandelier。滴水啊要。What is that? Booby。Andy 改唔過自身。係 Booby， 唔係 Booby 係 Bluebee。Bluebee 係啦，跟我讀一次 Bluebee。Bluebee。 Bluebee。喂啊，話叫又話叫咩？時鐘嗌聲啊！時鐘啊 ！Bluebee。優男。Andy 叫 Andy 叫Andy。硬啲啊！又話叫硬啲。Andy 啊！遲少少。Andy 啊！其實幾襯你啊，硬啲咁樣咯。硬啲度。Andy 啊！ Andy 啊！哇！J Sir 都開 live 係咩？啊！睇唔到添。14強邊個脾氣最差 Jackie Fan。佢係比較 real 啫，佢唔係脾氣差。果斷啊！其實佢係最直接啫，佢未必係脾氣最差。佢唔係脾氣差。Jackie Fan 啊！我哋脾氣都好好嘅。OK 嘅，全部都。冇咩人脾氣差 ，Curse 脾氣差。對住你啫。對住你啫。溫柔啊！對住你啫。Jackie Fan 聽日睇到啦，表示蒼嘴啊，中槍，成日都係。絕對唔得咯！絕對唔得咯！絕對唔得。唔得咯，係絕對唔得咯！我完全接受唔到咯！我完全接受唔到。有接受噶，咁樣真係會接受噶。唔係啊 ，Andy 會成日將個接受咧講咗做接受。N 唔分。接受啦你。接受啦。你咁點算好咧？點算好啊？點算好啊？重燃電氣鼓舞。重燃電氣鼓舞。你幾時咬翻我啲字啊？咬緊。哎呀，接受真係好好笑。接受啲。接受，你就係講一次接受。接受。接受。講太快。嘟嘴絕對唔得，係喎，佢係要嘟嘴啊！隻機佢係。絕對唔得咯！絕對唔得咯！我都有留意到無盡嗰個重燃電氣鼓舞。哎呀 ！Andy，你可唔可以唱兩句嚟聽下？無盡。啊！而家大家都話你唱得好好。係無盡真係超級叻。慘仔姐姐 feel。坑仔。邊個鬧得 Andy 最少啊？風雨店觀眾。邊個鬧得 Andy 最少啊？小雞咯，佢冇鬧過。咁樣喺度諗咧，好似個個都鬧佢咁。唔係，其實唔係好多人鬧佢。唔係，其實唔係好多人鬧佢嘅，但係鬧得最少。唔知可能冇咁熟嗰啲咯。
Bosco 唔係熟啲 Bosco 唔熟會鬧你啊？小雞唔係咯。Bosco 都有鬧佢啊！有啊，跳舞嗰陣。係啊，跳舞啊！定係我哋四個咧？鬧佢。我哋四個有冇邊個最少鬧你啊？我哋三個都應該鬧。我冇鬧，我唔會鬧，我其實好少鬧。我哋呢啲係訓話，唔係訓話。提點提點。一定唔係我，因為我係咁鬧 Andy。狂鬧。知唔知 Andy 啊 ？Andy 係你又唔閂門？係啊，熄晒燈瞓覺啊！佢出去喺度出入，佢唔閂門喎。好似扮門係扮哈斯定係扮 Andy 啊？我扮 Andy 啊 ！Andy，我勁啊！雖然我都唔中意閂門，我一嘢衝我閂門啦！哇！嗰陣門。講下 Andy 優點 ，Andy 幾好啊！佢有幫我洗衫啊，有一次。我幫你洗咗幾次啊？2次，幫我洗咗2次衫。我有次幫 Andy 乾衣，但係唔知點解冇乾到咯，對唔住。但我肯定有撳到，我肯定有。唔知點啊。阿 Dave 喺我隔離㗎，你去望住我撳咗個乾衣。我嗰次幫 Andy 拎佢乾衣咧。係咪我都喺隔離洗衫？你喺我成袋衫啊！你陪成袋衫。我哦，我記得啦，我記得。我有撳到掣㗎嘛，跟住但係唔知點解第2日就冇乾過。嗰個洗衣機係棘地，啱啱開始係唔識用咯。係啊。係啊，我揸毛。其實 Andy 冇乜脾氣咁。係啊 ，Andy 好勁啊！所以我哋喺韓國第一次見到 Andy 發脾氣。係幾時啊？我就係俾人偷嘢食嗰啲。就係啲肉臭晒，啲奶臭晒。係啊。食完我啲嘢都唔緊要啊，仲唔擺翻雪櫃，好嬲咯！即係嗰下仲要係，即係因為得嗰啲嘢食咯，我仲要特登出去買咯，黐線。勁臭。要唔要講下第一印象啊？咩第一印象？哦，咩第一印象？可以啊。其實我對 Andy 第一印象係佢幾高，喺99強，跟住咧佢金色頭髮，跟住咧佢都係唱 Love Song，跟住其實我嗰陣咧係覺得佢真係有少少似係咯。似咩？咩啊？少少咯。師兄啊。係幾 Q 嘅。但係點知佢唔講嘢。我對 Dave 嘅人就係佢就係成手戒指之後係咁同人 high five。唔係呢個係真嘅。成手戒指，喂！我中意同人 high five 㗎。我對 Dave 嘅印象咧係佢走過嚟搭爹啊，我同佢傾偈。跟住走過嚟話啦，喂你人啊，跳舞喎，跳舞好似。喂，跳舞喎！我係咁講咩？唔係即係話，唔係即係佢，即係總之係一個打量嘅眼神咁同我講。哦。唔係，我仲記得係 D2 Place 樓下，跟住我哋一齊行緊去一間餐廳嘅。哦，我記得啦，你嗰日着短褲 leggings 啊嘛，嗰個碌。你嗰日着長勁闊衫，跟住我覺得好型噶，我個碌好型噶。跟住我就喺度諗緊，你究竟係跳舞嘅定係唱歌嘅？睇唔出咩？我係兩樣都有啊。我嗰陣時以為你係啦。哇！我嗰日開始，我就係你望住我嗰日開始跳舞，嗰日就開始跳。跳舞年資半年，最叻嘅跳嘅舞種係前轉。跳舞年資最叻跳舞種係 Canon，永遠 delay 一拍。跟住嗰陣優男，我記得就係唔出聲，唔講嘢，帶住隻 MC 谷舞。我就係冇同任何人，佢 E 人自己走埋同我講嘢，佢唔知講咩嘅。我唔記得講咩，但係我記得一開頭係你揾我講嘢。唔係，但係其實我初頭覺得你好惡㗎，即係我嗰陣時排舞嗰陣時係，因為咧你成日企到好前啊，跟住同埋你着套成身黑色嗰啲咧，好似嗰啲
好有藝術家脾氣嗰啲人咁嘅 feel。因為我唔識跳啊，所以衝去前面。係啊，我以為你係嗰啲即係你冇理我，我要好勁，我要企最前咁樣。係啊，我以為佢跳舞好勁嘅一開始。係啊，即係你成個 feel 係嗰啲啊。但係點知佢原來都係唔識跳舞嘅咯。我係完全。因為嗰啲咩耀 Sir 都讚佢話：哇，你幾有天分喎，優男。我心諗佢唔係 MC 嘅吉他手嚟咩？搞咩？咁勁嘅！佢哇，我識跳舞啊，好勁啊咁嘅。跟住 Andy 我都係冇留意。唔係我有，因為咧點解咧？唔知邊個咧介紹佢俾我識，就話佢唱 Love Song 唱得好似方大同咁樣。跟住佢就即刻示範唱一次俾我聽下。唔係 Love Song。唔係 Love Song 咩？嗰首 Will 個愛啊！我記得你係喺我面前即場示範咗一次嘅。有 cam 錄住啊嘛。係啊，跟住你即場被逼要唱一次咧，我面前。真係冇播啊！即係，但係我一開始係唔知你係身邊細佬。有咩關係啊？我唔知啊，即係 Anson 豆仔。唔係我都唔知喎，但係我唔記得咗，望下好似有啲似嘅。不過冇關係。即係你唔係你初頭唔知，你意思係？我唔知啊。99強嗰陣咯。我一聽到有人話咩身邊細佬，但係我心諗邊個咧？哦，原來呢條友佢樣咁大咁嘅。原來你達到啊！唉，我冇躲啊呢度。我都冇躲啊！你有啊？我係 Dave 嘅夫人。Oh my god！ 我哋係夫人。Worse。優夫點係優夫組合？夫君。優夫組合。唔係阿哥啊！我係叫你阿哥。優夫男阿哥。我係羅力威細佬。羅力威細佬。其實真係似咩？而家仲似咩？唔係啊，嗰日羅力威咁，我覺得似羅力威多啲。其實有少少似嗰個頭，有啲似。我覺得似羅力威多啲，同埋你個頭咯。你而家似林敏聰。林敏聰眼鏡。其實有啲似嘅，我幾中，我欣賞噶。林敏聰都係才子嚟噶。係啊，我希望我有佢嘅才華。唔係偷鼻心，所以我托緊個頭嘅，所以我唔係偷鼻心啊。優男係咪俾緊心？我啱 keep 住咁嘅樣咯，原來。Worse。偷鼻心。點解？諗過點解唔姓面？即係點？佢話你而家唔似 Anson 身邊啊？而家似 Rich Brian。假姐俾我 Rich Brian 其實有少少似。但係我覺得 Rich Brian 係型啊！似吳建豪。baby 啊，話你 baby。唔好俾鼻啊！你俾心啦。唔好 baby。哎呀，就算咗我嘅你。你冇 baby。我個心喺呢度啊！哇！你零偶包喎你。俾心啦，真係。你一定俾人 cap 晒圖嚟大鑊。你死啊！你真係死㗎。Busking 係點樣分組？Busking 有分咗，其實係原本Busking 係點樣分組㗎？過嚟問原本我同優男、Jackie Fan 同。而家我哋越嚟越多人，越嚟越多人。係啊，因為原本5個，
話 curse， 跟住 Andy 話可唔可以一齊？我話好，我幫你問下。之後就我哋6個就係啊，跟住我哋就整多因為我本身係同阿小雞佢哋一組，之後就無啦啦，佢話我哋跳舞啊，你唔好入嚟啊！好似係，跟住所以就過咗你。我哋好早已經係 firm 咗啲感覺，其實勁喎，so firm 曬。冇啊！我哋最尾都冇唱到 Eyes No Lips， 下次啦，我都想。Noye nungo ilman Hip manti don't need so 呢人太識韓文啦。太識韓文。我諗起 Two Zero 嗰個黑玻璃。你帶我走，哦，坐我車，坐我車，我家車加油！如前方70米啊70米。佢係同你 battle 嘅話，係啊。穿過一線光，識水，咁的水。你太多識水啦。你啲攞洗潔精都洗唔走啊！啲油漬洗唔甩。你慳油啦，慳翻啲油。你都幽默噶。慳油啦。幽默。喂 ，Andy， 你唔好再喺街度遊蕩啦，你快啲翻屋企。你快啲走啦，翻去啦，我哋個 live 差唔多啦，我今日。完咗個直播先走對面。你再咁我哋完咗佢啦，咁我哋完咗佢啦。如果唔係咧，你真係如果唔係沒完沒了，大家會唔捨得？我驚你迷路翻屋企。Go go go！ 我就喺巴士站隔離，即刻。你而家係等巴士翻去啊？你最唔係我隨時搭巴士走咯，就翻我屋企。好啦，走啦咁，拜拜。拜拜。再見咁多位 roommate。記得睇 ViuTV。聽晚繼續9點半。聽晚繼續9點半。99台。聽日點樣玩嘢？ViuTV。 9點半有好嘢睇。拜拜。拜拜。拜拜，我3啦。拜拜，下次拜拜。拜拜咁多位夫人，早唞。